Hello，歡迎嚟到我哋 Two Step Ahead，我係 Marvin。馬飛啊，冇錯，咁啊又到教學嘅時間。好嘢，一睇到就知道係教。冇錯，今集咧我哋就有啲想做多啲日常生活啊，因為收到啲 feedback 啦，哇 Marvin 有教卡出啦，有教銀仔啦，咁有冇啲可以再日常啲，我可以成日玩嘅嘢咧？咁所以今日我就會玩嘅就係橡筋。表演時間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用到2條橡筋就夠啦，其他就唔好用佢啦。一條橙色，一條藍色，得得。OK， 咁好特別嘅，條橙色咧會翹一個圈啦，同藍色嗰個咧咁樣掛喺度，跟住咧就將佢掛喺我個手指上面，等等。好，阿飛見唔見到咧？我見到。橙色就翹住我個手指公啦，明明就係藍色就喺下面啦。係啦。OK， 見到嘛？跟住咧，我個食指仲會捉喺度，捉實咁啊出唔到嚟。好，咁好緊要嘅位咧就係而家見到啦個情況，橙色喺上面綁住個手指，藍色咧就喺下面。如果要將佢哋兩個調位嘅話咧，係一件好複雜嘅事，因為有幾個過程。我要打開個手指啦，掹佢出嚟啦，轉咗個藍色個 position， 再將佢掛翻個橙色落。係啊。OK， 好麻煩。冇錯，但係如果你識魔術嘅話咧，好簡單，只需要攤下手指一掹咧，佢哋兩個就會調咗位，藍色上咗去，橙色去咗下面。再嚟多次，攤下手指，佢哋咧就會再調位，等等橙色翻去，藍色上翻去翻下面，等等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正嘅橡筋調位嘅魔術。等等，好嘢！俾2條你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，我認為佢係一個初學者可以做到嘅魔術嚟嘅，因為一個好簡單。我記得我自己第一次玩呢個魔術咧，應該係大概8歲左右啦。嗰陣時係去圖書館借啲書咧，有啲好叫做入門魔術，咁有橡筋呢樣嘢。咁而嗰陣時咧就已經係有呢一個魔術㗎啦。咁但係當年啦，咁我加咗少少我自己嘢落，因為佢本身個魔術咧就冇咁好嘅，佢咁樣掛喺度玩嘅，咁我就自己覺得扣住，同埋個講法咧就係話，將件事講得更加不可能咧，係會神奇啲嘅。但係做法就真係好簡單，一學就會有。我用最容易嘅做法去講俾大家聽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咧就將一條橡筋搭住一條橡筋先。Yes sir。好啦，跟住咧下面嗰條橡筋咧就對接，然之後就會變成咗頭先嗰個形狀㗎啦。係。冇錯，跟住你攞一個手指篤住佢，你當用食指啦。我哋做咗練習先，呢個就係原本咧人哋教嗰個方法咧，就攞一個手指咁樣掛住嘅。咁其實我哋就咁要令到佢哋兩個調位咧，係看似好難嘅一件事嚟嘅。但係咧呢個構造咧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只需要掹嗰個橡筋嘅邊位置，自己嗰邊又得，出面又得。總之你掹咧向下掹。跟住咧，佢就會自動調位啦。等等，就係咁樣。一掹，佢就會自己調位噶啦。但係要用力掹遠少少，一用力掹咧，佢就會調過去。咁但係咧呢個魔術好簡單，咁所以我哋咧個重點就係我哋點樣去包裝到件事，令到人哋呢個感覺呢個魔術係更加不可能，所以我通常咧就會好似以前一個 I.Q 題咁樣啦。個 I.Q 題就係點樣將長頸鹿放落個雪櫃度咧咁樣。咁就係啲人原來就係打開個雪櫃放隻長頸鹿入去，再閂翻個雪櫃咁。即係嗰個係咁嘅 concept，所以我就會用呢個咁嘅講法，就係話咧就加埋我就箍喺個手指公度啦，攞食指用包埋，咁我就會講啲 script 啊，我就會話哇。如果要將嗰個橙色同埋藍色2條唔同嘅橡筋調位嘅話咧，就好多步驟嘅。首先要打開2個手指啦，跟住咧再掹佢出嚟，再重新去綁翻，再掛翻上去，再扣翻埋先至得。咁令佢感覺到個過程係一件好難嘅過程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做嘅咧就係原來我哋表演嗰度就好簡單，就係一掹嘅啫。咁但係我哋唔好咁明顯，我哋做魔術動作，啪下一掹，哇，咁就好似佢就掉咗位，得得，冇錯，好神奇㗎，等等，瞬間調位，冇錯，呢個係好好玩嘅魔術。咁佢個好簡單，我唔會將佢包裝到哇，我係好似識得將個自由神像變走咁神奇。但我覺得可以好輕鬆到一個好小品嘅一個有趣嘅視覺效果咧，呢個一個係好正嘅少少嘅招嚟嘅。OK。
好啦，咁5粒星嚟講啦，我當呢個魔術咧就係得1粒嘅啫。冇錯，因為真係好容易，手法上面基本上係冇難度嘅，真係小朋友都玩到。我真係細細個8歲就去圖書館睇書學嘅呢個魔術嚟嘅，真係好容易係嘛？你即刻都做到啦，係咪？好玩喎，同埋好玩係嘛？係啊，嗰啲茶餘飯後嘅小話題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、好得意嘅出嚟嘅。係啦，好啊！咁你評語咧1分到5分，你跟你㗎啦，1分係嘛？咁期待各位咧就可以玩呢個魔術啦。咁亦都係中意嘅，亦都俾個 like。咁亦都喺下面咧 comment 或者 send 你哋表演嘅片段俾我哋睇。咁我哋亦都會希望同你哋多多交流嘅。咁今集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好啊，好多謝阿 Marvin 教我哋呢個橡筋嘅魔術，下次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